噔。咩？就係眼見咁樣，廁所人一個，跟住之後有風筒啊，係咯，有個洗頭水幾好，乜柒都有，乜都有，跟住就風筒啦，係咯，最勁係有洗衣機嘅居然，嗰個就係咯。踩完先再算啦，咁啊衣櫃啦，個雪櫃啦，其實張台咧原先就呢度搬過嚟啦，個雪櫃啦，個床唔動嘅不過，衣櫃、電視一眼睇晒，最緊要係咩啊？噔，我哋嘅sponsor 頭盔。金寶最緊要，好啊，跟住係衫啦、鞋啦，係啊，跟住之後睇下出面個景啦，我哋無敵大商場嘅頂，係啊，咁啊就咁啦，咁啊入邊係啊間房一眼睇晒，係啊，係啦，車未到啦，啲車仲喺我哋喺另外一位隊員度，係咯，跟住之後就啲車就跟佢哋貨貨啦，咁啊未到啦，黃仔接電話。好，陣間我哋會落去3點落去食嘢，咁依家就2點6，咁佢哋 call 3點。落去食嘢就係咁咯，咁啊感謝老細俾個頭盔，係啦，幾好大，舒服，堅舒服，有個 3D pad 喺度，正，涼爽，快，9L。咁啊，介紹翻啦，個新頭盔啦，咁我哋有 sponsor 頭盔嘅今次，我哋又有呢個牌子啦，呢個牌子嘅頭盔啦。就好下巴咧又護墊啦，幾好嘅，幾舒服嘅，咁啊唔好俾你勾住下巴啦。入邊咧就精彩啦，入邊咧有 3D pad， 有塊 3D pad 喺度，跟住之後就後面有啲令面啦，後面仲有啲令面啦，我覺得係舒服先係一個緊要嘅問題，舒服冇錯，咁啊係咯，咁啊睇下我哋今場就4個人啦，即係有4個人會戴咗呢個頭盔啦，咁啊到時我哋睇下，出到嚟嘅效果係點啦，有咩表現啦，係就係咁。掂喎，都差唔多。喂師兄，我哋會唔會今日唔使試車㗎？我唔使試車㗎咋，唔會8點一定得啦。得少喎，兩條撚樣嘢。點咩啊？喂！咚！真激動啊！我淨知呢度有洗衣機係最撚屌嘅嘢。好勁喎！唔撚驚水濺喎又。真係咯。真係。本身喺度諗緊喎，屌邊撚度揾個垃圾袋嚟笠撚住濕衫翻去。真係。垃圾袋都會滲水啊！仆街。真係。哇！開居嘅。第啲呢邊你個特寫。阿花瓊，真實你，屌你乜撚嚇真實啊？好真實㗎啦！哇！你講得出呢句都好撚鳩喎！屌得咁話啊嘛！
你撚鳩我喎！咩啊？我未較高啲畫質啫，好好㗎好似，哦，好好㗎，可以。你會點會唔會爆炸㗎？好似窒咗啦已經，好似我未較，但係已經窒咗啦。我屌！叫咩好啊？死撚咗啊！死撚咗啦！假㗎！屌你唔係有啊！啱突然泄氣啊！好撚好笑嘅啫。哇！林總睇啱咗呢個，喂，睇啱喎呢個，喂，我 OK 啊。見唔見到嗱嗱，我呢頭29歲，嗱個學歷就唔好理，嗱依個錢就絕對有。咁啊翻嚟啦，跟住咧，咁啊翻嚟啦，咁啊有咩搞咧？啱啱我哋食完嘢之後咧，就我哋嘅車終於到啦。我哋其中一個隊員咧上咗架車度啦，我阿 Ben 啦，咁啊上咗架車度之後啊經歷咗好長嘅車中啦，咁啊真係辛苦晒佢啦。咁咧跟住之後咧就係啦車一部，咁啊係啦，咁啊用佢哋。我哋嘅 sponsor 啦，燒 cycle 嘅，同人哋啲原名嘅盒子啦 ，OK 咁啊加埋隻 Steve 嘅框啦，30框，係啦，我用呢隻30框啦，咁啊幾好踩，踩嗰一排都 OK，覺得幾好踩，係，跟住就車架Scream 嘅 Magnum 24啦，咁啊橙色嘅呢部，啱啊係咯，就用咗富律葉啊 Fourier 嘅34對把啦，係加咗嚿 3D 片嘅你當係好似踩鑊飛佬跛嗰支把咁樣啦，攞嚟趴落去嗰陣再 L 啲啊，快啲啊咁樣啦。咁啊，鵝頸就唔講啦，咁啊無聊嘅唔知咩，執翻嚟求其 you know，係，跟住就 Pro 燈啦，講18攝通啦，好啊，餅嘅部分，我哋嘅 sponsor 好有名就我哋 sponsor 啦 ，Good Speed，係啊，靚嘅，超靚，鏡面啊可以照到自己嘅，跟住唔用52啦，係啊，跟住之後就係比就用樹磚佬 ，BB 用樹磚佬75一樣都係樹磚佬啦。跟住搭埋 DA 啦，鏈就用 Izumi 嘅 Mesh 鏈，係啊，咁啊 fix 鏈啦，咁啊都係嗰啲啦嚇。跟住隻鴨用16瓦嘅 ，OK， 係啦。基本上大致上部車就眼見睇就係咁多咯，係啊，都唔會特別，咁啊，鳴謝我哋嘅 sponsor 啊，所有嘢啊，先砌得到呢部車，跟住我哋就試駕。暫時
點解咁突然咧換晒衫咁樣？咁咧就應該係出發去，咁我哋係出發去試場啦。我哋會去卡仔場度試啦，即係踢比賽嘅比賽場地去試啦。咁即係就係咁咯。跟住之後，依家攬翻住個 cam 先。咁啊，戴埋個頭盔。咁我部車點解唔見咗嘅？咪原先擺度嘅，跟住又唔見咗。係因為啱啱有條友上嚟問我部車攞唔攞得去泵氣，跟住然之後我就話好啊，做咯。跟住佢就幫我攞咗落去泵氣，跟住我哋就落去揾佢啦。依家好，轉頭見，落去一齊揾佢。哎呀！好，有啲咩準備要攞咧？房卡，係咩攞其實？有啲符啊，啲卡啊，土炮係咁啊，冇辦法㗎啦。好，袋好，依家就高啦。哇，先進。我想問個問題啊，30C 打80 PSI 做乜撚？我點記到啊？應該。我後面我俾個無內胎同埋有內胎嘅 reference 俾你。好。冇內膽我打50。冇內膽打50。係啊。嚇？有內膽我都未試，我試緊55。你都打咗55啊？咁我用幾多啊？黐撚線啊！咁我用幾多啊？睇下先，試多次先。呢條28嚟嘅 sorry，呢條幾睇嚟啊？30啊？大家真係唔撚㗎啦！
就係黑。你係知道幾斤大劑啦，跟住我就即刻哇！屌你，保持距離先一定瀨嘢呢單嘢。14分咯。你哋 fix 係1分14有錢。1分42。唔係14。係咩 Yes sir，拜拜，陣間講。拜拜，再講。30分啫嘛。咁啊，翻到嚟啦，咁啊，出去試完場啦，咁啊冇乜嘢，架車大會裝咗個架啦，攞嚟裝嗰個即係計時器啦，係啊，都幾勁嘅，幾型嘅。跟住之後就有張係啦車選手 number 咁樣啦。跟住就係咯，暫時就係咁啦。跟住依家咧，我哋就10點06分，咁我哋依家就落去食嘢啦。